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今日嘅推介係金沙蝦球，過年必整。Let us begin。好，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咧要講嘅咧就係金沙蝦球。其實呢啲味餸咧好簡單，蝦啦，跟住鹹蛋啦，同埋啲葱同埋蒜頭啦。鹹蛋咧一定要煮熟，就算你話買嗰啲超級市場買啲熟鹹蛋咧，最好蒸一蒸佢，或者你直情係烚一烚，因為佢有殼㗎，你唔驚㗎。你擺落去，因為你要肯定佢全隻都係熟嘅，入面冇生嘅。因為個蛋黃要全熟之後你再整咧，咁先會冇腥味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會有一陣好似腥魚個味咁。首先咧，我哋切一切啲葱啦，咁切葱粒。你可能會話你見過咧，全部都係淨係蝦攞去炸，跟住咧就同埋啲鹹蛋黃一齊。冇錯，嗰隻咧係平時你食開嘅，咁但係嗰隻金沙蝦球咧，佢咧你食多一嚿兩嚿咧就會覺得好流啊，因為你諗下，好油嘅鹹蛋黃去包住一隻炸咗嘅蝦，咁但係咧我食過一次咧就係台式嘅，咁佢呢隻咧就係會加葱啦、蒜頭啦，跟住咧就蛋白。鹹蛋白冇錯，咁你食落去嗰陣時咧，除咗呢個之後，佢又會冇咁流噶，因為有啲蒜頭啊，有啲葱啊，同埋個層次感好好多，同埋好食好多。咁唯一咧，佢中間咧就有個地方咧，就係你究竟你整完嗰個金沙即係鹹蛋黃之後，你想佢重味啲落蝦先啦，定係你想佢香啲野味啲落蒜頭同葱先？咁我自己不嬲咧就中意唔使咁重味，因為平時煮有小朋友，咁咧就會落咗啲鹹蛋白啊、葱啊、蒜落去先嘅。咁咧食落去咧就香口好多，同埋冇咁流。咁當然你亦可以跟原本嘅做法，整咗包住晒成隻蝦之後，先再落其他嘢。呢個就隨你，但係個鹹度會差啲嘅。首先咧，你蒸熟咗個鹹蛋黃咧，你就要挖咗佢出嚟，跟住咧留翻啲蛋白。你見我講咧，鹹蛋黃咧係要3隻，但係鹹蛋白咧就要1隻半。咁咧我剩翻嗰1隻半咪好嘥。其實唔會㗎，我通常切咧就會切晒。咁咧另外嗰1隻半咧，我嚟做咩咧？炒菜你可以用，炒飯你可以用，你可以煮其他嘢，你當唔落鹽啫嘛。你炒菜，咁你又香口又好味，炒飯落去一樣可以當唔落鹽，即係好似鹹魚雞粒炒飯，你咪變咗鹹蛋雞粒炒飯咯。啲鹹蛋黃咧，揾刀壓扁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就如果你話你唔用刀，用匙羹咧，其實仲難仲麻煩，所以用刀背壓一壓拖拖，咁就搞掂噶啦。你最緊要係整散佢，咁呢個方法係最好嘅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就攞啲鷹粟粉或者生粉都得，跟住就去飲啲蝦，跟住就可以攞去炸。炸完之後咧，就整呢個係好快好簡單嘅一味餸，但係意頭好金黃色，好似黃金咁，跟住攞個意頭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好似呢個金沙蝦球咁賺到盆滿缽滿。個鹹蛋白咧就切幾碎除嚟，我係中意細粒啲嘅，因為同個葱同埋個蒜頭嗰個大細咧一樣咧，咁到時食嗰陣時咧就更加野味，更加好。咁如果你話你中意食大粒啲嘅蛋白都得，但係就唔好太大粒，因為你搶咗個蝦本身個金沙個味，太大粒你食落去咪比較鹹咯。咁所以我就唔中意，我中意切到好細粒咁啊，少少，即係好似你食呢個椒鹽鮮魷咁，佢嗰啲
椒鹽啊嗰啲蒜粒咧，咁樣佢係嗰個效果，你唔係要食嗰個鹹蛋白嚇。嗱，你見我切晒㗎，我用一半，另外一半咧我通常留翻㗎。譬如第二日我炒飯又得嚇，炒菜嗰陣時落去又得嚇，咁啊幾好用㗎其實，所以你唔會嘥㗎。嗱，個蝦咧炸之前先好醃。因為你要落少胡椒粉同埋鹽，你如果早得落咧，個蝦會出水啊！咁一陣炸嗰陣時咧就唔掂噶，佢就黐住嗰個粉咧變咗糊地啦。有啲人咧會用炸漿，我係用生粉，越薄越好，因為一陣薄薄地就算。嗱，呢個就隨你，咁但係我覺得咁樣已經夠啦嚇，因為你又唔係要去買，使乜炸到咁多粉？係咪先嚇？嗱，油咧就用中火好啦，唔好太大火。你要記住，隻蝦你係要炸咗佢出面嗰個粉包住，炸好就得。你唔係要炸熟隻蝦，因為你一陣仲要炒噶嚇，佢仲要受熱噶，同埋你要翻炸一次嚇，等佢更加脆口。跟住你之後包住個鹹蛋黃咧，嗰個醬咧，你先。入面就唔會咁腍，咁咬落去咧有脆嘅蝦之餘，又有嗰個金沙喺出面，咁先叫做好食啊！我就係咁嘴刁，所以我教你哋呢個方法咧，好容易嘅，一陣薄薄地嘅鷹粟粉搞掂。嗱，落咗油之後咧，唔好即刻去攪佢，等佢炸10零20秒之後先好去喐，唔係咧嗰個粉就甩噶啦。嗱。跟住咧炸咗，到你見個泡泡氣泡咧開始細咧，即係話個水出得咁上下，咁就基本上咧個蝦咧就已經大概7成熟，就要拎起噶啦。之後咧所有蝦拎晒上嚟之後咧，你就要較翻大火，等個油溫咧一路焗上去，焗到180左右。嗱，要用菜油。如果你冇睇過我之前講有關食用油嗰個片咧，嗱喺右上角嗰度你可以去睇。嗱，如果係因為焗到180，你唔用菜油咧，會變黑㗎嚇啲蝦。嗱，之後咧你一拎起嚟咧，揾個廚房紙墊住，鎖熟啲油先。咁跟住咧校到180咧落去10秒左右好啦，就拎翻撈翻晒上嚟。咁個蝦咧外面嗰個皮咧就會好脆啦。你睇我而家已經焗緊個油溫上嚟，佢一陣一抌落去，全部咧就炸到好犀利。所以你要好快拎上嚟，你唔好 overcook 嚇，唔好過火嚇，因為你要記住一陣仲要擺落去炒噶。嗱，係咁10秒10零秒咁就好拎上嚟，唔使耐。嗱，你見我已經準備要拎上嚟啦嚇。咁跟住咧，之後咧就到整個金沙。嗱，金沙最緊要一樣嘢咧，你可以用頭先炸蝦嘅油，因為呢個油有啲蝦味咧，會更加正。嗱，做金沙唔理你整金沙蝦、金沙豆腐乜都好，佢最緊要油多，嗰個鹹蛋黃先會可以好快咁樣變做液體，你先可以整得好味。你如果嫌佢肥，你話要落少啲油，你就不如唔好做呢味餸。我講真嘅，嗱，一少油咧，佢就整唔到啲泡泡啦。所以咧，呢個味餸咧係好邪惡噶，佢就係要多油，但係咧就好惹味。嗱，你見佢好快噶咋？你一油多咧，佢好快就起泡，跟住全部就變晒泡泡，全部起沙噶啦。你就係要咁樣，跟住之後咧，嗱，到呢一個步驟咧，你就睇啦。你要重口味啲咧，落蝦先，等啲蝦包滿晒個鹹蛋黃，咁咧就會夠鹹。如果你想惹味啲，即係香口啲，有層次感多啲咧，就可以好似我咁，先落咗啲葱、蒜同鹹蛋白。嗱，要落咗葱啦，落白色嗰一段先。同埋啲蒜頭，要俾少少時間佢爆香，唔使落油，因為呢個成兜根本就係油嚟噶啦嚇。
落完之後，跟住到綠色嗰次嘅葱同埋嗰個鹹蛋白呢，再落去。跟住之後呢，你先擺啲蝦，跟住兜勻佢，咁佢一定夠噶。你驚唔夠，落多少少，開頭嗰時落多少少，你個醬一定夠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已經包住咗呢啲好香噴噴嘅蒜蓉粒啊、葱啊、鹹蛋白，跟住你先再去包啲蝦呢。每一隻蝦呢都會包到呢啲料，跟住食落去嗰陣時呢，除咗蝦同鹹蛋黃之外，仲有少少葱蒜同埋鹹蛋白，比較有層次，又冇咁流啊食。就算你食兩三嚿呢，都唔係問題。跟住就可以上碟啦。你要整半碟嘅，好似我咁，將啲青瓜切薄片排又得，你點整都得，就係咁簡單。我整到，你一定整到啦。希望你哋過年會試下整呢個，攞個意頭啊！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，拜拜。